Hello，係我烏蠅頭 MLR 2022。大家都知道烏蠅頭呢就喺2022年5月6號退役啦。今日就同大家重溫下 MLR 之前嘅外形啊。咁我哋而家就撳入去嗰個 MLR 度揸下，就重溫下啦。見唔見到呢個 New MLR HKMR 呢個就係啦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個曲唔得，咁所以我哋就玩個第二個啦。我哋試下呢個，睇下個外形係點嘅。咁啊，俾大家重溫一下 MLR 係點噶啦，外形。呢度我哋入咗去啦。呢個紅色掣就係閂門，綠色掣就開門。咁你睇下佢哋嘅側面係點啊？相信大家都唔捨得呢架車啦。見到幾靚嘅外形啊！其他車廂我就唔特別影啦，因為都係一樣，我哋特別影個頭等同埋車頭嘅啫。好啦，今日我條片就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